大家好，我哋係宣道會鄭明之中學嘅隊伍。我哋嘅作品名稱咧叫做喵 AI。喺現今嘅社會裏邊咧，寵物健康嘅問題咧，亦都成為我哋關注嘅項目。而寵物去廁所呢，亦都係佢哋每一日必須要經歷嘅事情。但係好可惜咧，有啲嘅貓嘅視力受損咧，影響佢哋去廁所。而我哋咧設計呢個喵 AI 嘅系統咧，係可以幫助佢哋一方面監察到環境嘅數據，而呢個系統咧亦都會加入人工智能嘅元素，佢咧會分析貓砂嘅影像，通知主人去定期清理個貓砂啦，亦都咧可以係定期分析排泄物咧嘅影像，睇下呢隻貓嘅健康狀況。而呢個人工智能亦都會生成好多唔同嘅報告，幫助主人咧了解寵物嘅情況。而最後咧應用程式嘅部分咧，亦都可以通知用戶咧寵物嘅即時情況啦，亦都會將呢個數據咧俾翻個主人知道。而呢個咧係我哋嘅概念圖。裏邊咧，我哋會透過搜集唔同嘅數據啦，包括係濕度、溫度同埋溫度啦。咁咧，然之後咧就會通過 Raspberry Pi 咧去進行分析。當咧佢哋有去廁所嘅情況，或者咧佢哋嘅排泄物有唔健康嘅狀況咧，我哋咧就會透過雲端嘅系統咧就通知翻個主人，叫佢哋咧去採取一啲適時嘅措施啦。另外咧，我哋都會訓練咗呢個 AI 嘅模型啦。咁當佢哋會分析到唔同貓嘅狀況啦，譬如如廁嘅時間啦，佢哋嘅排泄物嘅形狀、顏色啦，咁我哋咧就會得出個貓嘅健康嘅指數嘅。然咧，你會見到我哋咁寵物呢個廁所咧嗰個嘅形狀咧都好可愛啦。咁亦都上面有3盞燈，分別咧係紅色咧代表溫度嘅會唔會過熱啦，綠色咧代表貓砂嘅濕度會唔會過高啦，又或者係藍色佢嘅空氣濕度會唔會太高。而喺下邊嘅部分咧就會係個貓砂嘅盤。咁咧而喺頂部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Raspberry Pi 嘅電子版咧，裏邊咧會有連接咗唔同嘅 sensor， 亦都咧去幫佢哋咧進行一啲嘅分析。咁而咧喺呢個 Raspberry Pi 亦都會連接到一個 AI 嘅鏡頭啦。咁我哋咧會去運用咗 YOLO V8 嘅分析嘅模型啦，去進行呢個貓嘅影像嘅分析。我哋嘅人工智能嘅分析咧，佢包括咗有用咗 YOLO V8 嘅模型啦。咁我哋咧裏邊我哋嘅測試嘅個訓練嘅模型裏邊咧都已經搜集咗差唔多有5000張嘅貓嘅相啦，亦都咧我哋睇到咧就係其實我哋訓練模型嘅成效咧都係比較少雜訊同埋準確度都好高嘅。而咧我哋都會用咗 Llama 3.2呢個嘅語言嘅大模型咧去分析到咧更加深入、更加咧去貼切，亦都咧可以生成到好多唔同嘅貓嘅報告嘅。咁而最後咧我哋都會呢啲係唔同嘅分析嘅結果啦，同埋健康嘅報告會俾到翻主人啦，亦都有一個網頁嘅界面可以分析翻唔同嘅數據啦。咁我哋嘅競爭優勢咧就係我哋嘅貓廁所咧係堅固耐用啦，亦都會定期生成咗一啲報告俾主人去知道翻啦，亦都會咧有應用程式咧去提醒翻主人咧你要定期清理個廁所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執行嘅計劃啦。咁最後咧亦都係我哋嘅衡量我哋個效益啦。相對起我哋傳統嘅貓廁所咧，其實我哋嘅系統咧亦都係可以生成唔同嘅健康報告啦，可以分析到貓嘅健康狀況啦，亦都可以有提醒主人嘅功能。咁而家我哋都會安排咗有一位嘅同學啦，帶咗去呢個廁所翻去佢屋企同佢隻貓做一個測試啦。咁嗰個測試咧亦都反應係非常之好嘅，亦都願意係繼續去使用嘅。當寵物進入寵物廁所嘅時候，人工智能鏡頭就會記錄低佢影像同埋進行分析。而家咧我哋分析到佢一隻貓嘅影像，咁佢就會記低咧呢個寵物嘅預廁時間啦。而家我哋會將一個模仿貓糞便嘅物體擺落個貓廁所裏邊，而人工智能咧就會即刻識別到呢一個形狀係一個糞便，而跟住咧佢亦都會去 send 翻一個提示俾主人，提醒翻佢咧要去清理個廁所。當寵物完廁後，貓廁所裏邊嘅空氣濕度同埋貓砂嘅濕度都會提升，而呢個時候咧綠色嘅燈亦都會着起。當清理完貓嘅糞便之後，空氣嘅濕度同貓砂嘅濕度亦都會下降，回復正常。呢度咧亦都會喺手機嘅應用程式裏邊咧顯示翻實時嘅濕度變化。我哋嘅系統可以顯示寵物嘅預廁時間同埋次數、貓廁所裏邊嘅濕度同埋溫度嘅數據。